孖女為食團今日帶大家去旺角嘅金泉餐廳度食早餐，希望唔使等位啦。佢都比較忙嘅，平時咧都好多嗰啲阿姐姐喺個 food court 嗰度跳完舞過嚟食嘢嘅。早餐時間係7點半至11點，自己慢慢睇啦。後邊呢就有個陽光早餐，你哋又慢慢睇啦。我就嗌咗個 J 雪菜肉絲米粉，跟呢個火腿奄列，再加呢個牛油多士。咁啊，我就改咗去做奶油厚多士，加多1個2毫半，切俾大家睇啦。都好多火腿絲喎，好厚，唔錯。個蛋都係平時嗰啲咧，都 OK 嘅。火腿嘅口感唔錯。佢有蘑菇喺裏邊嘅，俾我揾到1粒、2粒，係咁多。佢用咗啲番茄醬去炒嘅，都惹味。個雪菜肉絲米呢，都係平時嗰啲呢，個味唔差嘅，鹹鹹地，帶啲麻油味。肉絲呢，都有啲肥，有啲瘦，雪菜都唔孤寒，汁都 OK 多噶。米粉嘅質地至少唔韌胃啦，佢腍度都唔錯。跟個奶油厚多士，哇！睇下先，奶油係咪好多呢？因為我本人就叫佢多奶油嘅，佢看得夠燶啊，同埋你望到啊，篤篤篤篤，係好腍嘅，好軟熟嘅。牛油又夠啦，奶油又夠，所以口感各樣係好好味嘅。奶茶呢，之前都分享過噶啦，佢係超好飲嘅，我認為啊，佢有層奶皮喺上面，頭先見唔見到啊？跟住攪勻佢，見唔見到嗰層皮啊？真係正嘢嚟嘅，即係同你講。佢杯奶茶呢夠奶啦，熱度又好好，因為用鐵杯。我飲咗一半噶啦，仲有嗰層嘢喺度。個茶底係 OK 嘅，至少飲完係唔會鞋脷。嗌咗個 F 餐，時日靚粥芽菜仔炒麵，芽菜仔炒麵超大碟啊！麵身唔錯嘅，不過呢就冇乜鑊氣啦，個樣唔差，有芝麻有洋葱有葱，不過就淡身咗啲，可以香翻啲就好啦。佢今日呢就係皮蛋瘦肉粥，一嚟到我一見到就哇，真係唔識形容啊！你睇下結到呢，真係呢碗嘢呢就係孖女教媽食嘅，唔好講笑，佢飽到佢夜晚黑佢都唔想食飯，抵食啊！真係唔好講笑。肉絲都有啲嘅，皮蛋都有啲啲，味道就一般啦，一定夠飽肚。跟住就嗌咗個 L2 秘製5香肉丁湯1丁，跟呢個奶油多士，超驚，又有嗰啲我最唔中意嘅雜豆啊！5香肉丁唔錯，見唔見到一粒粒？佢應該係自家製嘅，肉身口感小孩啦，佢有肥嘅，所以係 OK 嘅。個味道偏辣，但係好香，麵身都唔錯嘅，至少唔係腍白白啦。總括嚟講呢，環境係唔錯嘅，夠光猛，服務係非常之好，因為啲阿姐姐真係好有禮貌嘅，嘢食都係唔錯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